都有啲 case 咧，佢真係有朱古力瘤，而且咧佢每次做完手術之後咧都係會翻發。咁原因係咩咧？其實我哋每個月女性嘅經期呢個排除，其實將我哋一啲唔需要嘅廢物咧嘅經血咧就會離開身體。咁但係咧好多時咧我哋嘅體質上面咧各種原因啦，可能壓力、內分泌失調等等嘅嘢咧，都會令到我哋排除嘅能力差咗。咁嗰啲經血咧冇辦法去輸出嘅時候咧，佢就有機會排得唔清咧，就會一路留咗喺我哋嘅子宮內邊。咁呢啲血液咧，我哋平時見到係鮮紅色嘅話，入邊都會有啲深色咗嘅，甚至係深紅、黑色啊、啡色啊，咁代表咧其實呢啲經血咧，佢已經係滯留咗喺我哋嗰個子宮入邊太耐時間，氧化咗嘅顏色嚟嘅。咁如果我哋有呢啲嘅情況，都代表住我哋嘅代謝其實係真係唔係咁好，唔係好健康。頭先講到啦，朱古力瘤嘅原因就係呢啲血液咧一路咧黐住咗喺我哋嘅子宮內壁咧，佢形成咗一啲結塊。嗰啲結塊咧其實都會阻礙咗我哋一啲每個月嘅週期嘅排出，去卡住咗嘅時候咧，所以嚟 M 嘅時候亦都會有痛嘅情況。